嗱，咁我哋咧又講到第三樣嘢啦。嗱，比較多香港人咧讀咧係因為呢個原因嘅。我相信咧你哋都會有諗就係即係因為成個香港啦，或者全球嘅經濟嘅壓力啦，令到好多人佢個心理咧其實都係唔開心啦。甚至乎因為咧，其實而家好多即係叫做年青一化啦，都會養寵物啦。又或者人口老化啦，都會揾寵物陪伴。所以咧，我哋第三個 point 咧就係，如果都有諗過係因為心靈上咧都想咧有呢一個嘅安慰啦，中意寵物嘅你啦，其實係啱咧去讀呢啲寵物嘅課程，哪怕你有冇用或者揾唔揾錢都好，其實狗仔貓仔都係會令你好開心，始終都係人類嘅好朋友。其實咧喺我自己覺得啦，喺生理層面上，即係我哋講生理層面上，有狗仔陪啦，其實係開心嘅。即係翻到屋企見到佢傻仔咁樣揈下條尾啊，走過嚟舐下你啊，佢永遠都係得你一個，佢最中意你啊。咁其實咧都解決咗好多你因為工作嘅壓力啊嘅激素㗎。即係我哋講緊就係唔好咁大壓力啊，瞓覺都會瞓得好啲。另外喺心理嘅層面咧，即係我哋講緊，唔知係咪講緊一啲叫做即係心靈嘅安慰啦。其實有狗仔貓仔陪伴咧，係喺香港咧對一啲年長嘅老人咧嚟講咧係減低咗一個孤獨嘅感覺。即係都有時而家你都見到香港好多都唔生小朋友啦，養寵物啦。咁養寵物佢真係唔會激嬲你，當然佢 BB 仔嘅時候都會啦，佢會破壞啊，整到屋企污糟邋遢啦。咁但係到佢咧一路咧真係中間嘅時間，成年嘅時間係最開心。到老年當然你都要照顧佢，都會一個咧係一個技術。咁如果你話讀我哋某一啲課程咧，都可以幫助到你咧去面對一啲老人家嘅動物咧，你點樣去照顧喎？好啦，另外啦，我自己都覺得咧比較我係好着重呢一樣嘢嘅，就係社會嘅連結。有啲同學仔咧，佢讀咗我哋嘅課程咧，好好噶。佢係會幫助翻我哋咧去回饋社會。咁其實喺社會上面咧都會有我哋學校啦，香港愛眾專科學院，你見到我哋嘅網站都好多。我諗我哋係全香港做得最多㗎，因為我哋嘅修讀嘅學員咧真係好好，佢哋嘅心地亦都好好。咁其實都回饋咧好多嘅香港嘅即係一啲咧不同嘅機構啦。咁譬如好似探訪老人院啊，帶狗仔。跟住仲有我哋最近呢一個月啦，我哋都有接到一啲戒毒所啦，同埋一啲更新人士咧嘅一啲教學啊，都係由我哋嘅畢業生、資優生咧去提供翻呢啲服務嘅。咁而我哋嘅同學仔咧都會有一啲嘅叫做感謝狀俾你哋，呢啲咧亦都係咧真係好開心咧，令到全部係可以用寵物啦，我哋嘅學校、我哋嘅學員咧連社會有一個連結嘅。其實咧喺外國一直都好興嘅呢啲。譬如好似喺美國啦，我成日都講噶上堂，我話 Paw for Hope 呢一個機構咧喺美國咧係乜嘢嚟嘅咧？其實喺監獄裏邊咧係俾到一啲更新人士咧，有啲狗仔咧訓練流浪犬啊。其實喺訓練流浪犬當中咧，呢啲更新人士咧佢係會令到美國個社會個罪案係減低嘅，同埋佢哋都有翻個責任心。嗱，香港比較流行嘅咧，我唔知道你有冇聽過 Doctor Pet。Doctor Pet狗狗醫生，咁狗狗醫生咧其實係一啲治療犬嚟嘅，咁就係咧帶啲狗仔咧去一啲醫院或者一啲學校度做探訪啦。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唔要有相關嘅資格，咁就一定要有證書就會好啲。譬如好似一啲義工團體啦，甚至乎最多嘅一啲社會慈善嘅機構咧，好多咧，譬如一啲 NGO 啦，咁咧都係會揾一啲嘅叫做有技術嘅同學仔帶埋啲動物咧去做一啲服務。咁其實我哋嘅學校啦、過往啦嘅學生啦，都係好好默默咁樣咧幫學校提供到呢啲嘅服務啦，亦都好多謝你哋啦。咁所以咧，好希望你哋如果有呢一個諗法喺心靈上層面，希望提供社會服務嘅你咧，好希望你真真正正咧坐言起行，去考慮下我哋香港愛眾專科學院。多謝。